度就係 High One 滑雪場嘅 Ski House 啦。呢度就係買飛、租 equipment 同埋租嗰個 lift ticket 嘅地方啦。佢有唔同嘅價錢嘅，3小時、4小時、5小時、7小時，咁就係62,000、68,000、74,000同埋82,000啦。咁如果 full day 全日嘅咧就104,000蚊嘅。咁咧，如果佢用 credit card 俾錢咧，就有7折啊。咁我哋而家就用 credit card 俾錢。呢條就係我哋要坐纜車上去嘅賽道啦。我哋頭先買咗飛啦，就係買咗4個鐘頭嘅 lift ticket 啦，就可以搭 cable car 或者係纜車上去嘅。咁跟住咧就要嚟呢一度攞呢啲 equipment 啦，有 pole 啦，有 snowboard， 有 ski， 有頭盔啦，咁就要喺呢度攞嘅。OK。7. Oh. 7. Return ticket, return time. 租咗對鞋之後咧，就要拎個隔離咧，俾佢幫你咧度啱個板嘅 size 啦。咁跟住最後咧，我哋咧就去嗰度攞鋪同埋攞頭盔。而家咧就整埋個 ski 咧，我哋就可以出發啦。Thank you. 哇！出邊有大風雪啊，好大雪啊！出邊，我終於換晒成套裝備嚟到雪場啦。後邊呢，就係滑雪嘅地方啦。咁轉頭呢，我哋就會搭呢一啲纜車上去上邊個山嗰度呢，就滑雪啦。好多人啊呢度，好大雪啦！今日嚟到雪場啦，我哋就係要搭呢一啲嘅纜車上去上邊個山嗰度，跟住喺呢度呢滑返落嚟啦。我而家已經換晒成身嘅裝備㗎啦，呢個 ski 就係我㗎啦。而家搭緊纜車上去滑雪啦，一陣間就喺呢度滑返落嚟。而家係-6度啊，但係呢有太陽咯，所以呢就唔係好凍嘅。我哋而家呢就上緊呢，搭緊呢個纜車，坐緊呢個纜車上去上邊最高嗰度，跟住就喺呢度滑返落嚟啦。頭先呢已經滑咗2轉雪啦，上去呢度，去一條雪道呢好長嘅呢一個 High One， 同埋呢而家呢有太陽啊。咁而家嘅氣溫係6度啦，但係呢有太陽呢，其實個感覺都好溫暖嘅。咁我哋而家滑咗2轉啦，我哋再上去啦。我哋呢已經滑咗3轉雪啦。而家呢係3點嘅26分，而家嘅溫度係-7.9度。而家呢，我哋喺個山腰嗰度啊，落咗一半啦。咁呢，
跟住一陣間呢，就要喺呢度再落埋去嘅。我哋而家落咗一半㗎啦，好攰啊滑雪，但係好好玩啊！再要喺度落埋去完成埋另外嗰一半啦。喺個山上面滑落嚟啦，滑咗一半啦，咁就有呢個休息站啦。咁呢，就可以買下嘢食啦，買下嘢飲啦，去下洗手間啦。咁跟住呢，就要再完成埋另外嗰半嘅路程啦。其實我哋搭嗰個纜車上嚟呢，都要搭成20幾分鐘啊。但係滑雪滑落去呢，5分鐘就滑完啦。跟住又要再排隊，又要搭20幾分鐘。咁其實1個鐘呢，只係可以玩到最多3轉嘅啫。我哋要再出去玩埋另外嗰半啦。你認唔認得邊部啊？排山來啦，攞機啊！我哋而家呢就畫呢個 cable car 咧上去上邊，去另一個雪場咁呢個咧可以俾你哋睇下。 여기잖아.差唔多夠鐘啦，呢一轉應該係最後一轉啦。上到嚟呢個最高嘅山頂啦，有呢啲好靚嘅擺設啊！好攰啊，而家滑咗幾個鐘頭雪啊！而家差唔多玩完啦，所以啲人呢都開始走啦。咁我哋呢又要落返去呢，都要還返啲嘢啦。好攰啊 ！Hello。 而家咧就滑完雪啦，換翻普通嘅鞋啦。咁咧頭先咧，我咧就去咗呢一個雪山啊。咁我咧就喺呢度搭咗呢一個纜車上咗去上邊啦。我冇上到最高嘅，上到中間啫。咁就玩咗都有3個鐘、4個鐘到啦。咁而家咧就還晒啲 equipment 啦，換翻晒自己嘅鞋啦。咁而家咧小腿咧都有啲好似好酸軟咁嘅感覺，咁咧玩咗幾個鐘之後咧，而家就好肚餓啦，要去食嘢啦。咁啊，介紹翻啦，今次我嚟呢個咧就係 High One 嘅滑雪場啦。咁你後邊見到呢啲咧就係 locker 嚟嘅，有大、中、細 locker。呢一隻咧係最細嘅 locker 嚟嘅，就係1000 won。咁咧喺前邊呢一度咧就有啲中 size 嘅 locker。 就係呢啲中 size 嘅 locker， 咁咧就係2000 won。咁另外仲有啲咧係大 size 嘅 locker 咧，你可以成支譬如你私家嘅 ski 咧，咁你可以擺落去嘅嗰啲就5000咯。咁另外咧，佢呢度咧有啲換衫嘅地方嘅。咁如果你唔去洗手間換，就可以喺度換咯。咁咧好攰啊！咁喺前邊咧都有啲咧係賣手套嘅地方啦。 呢啲咧就係賣手套嘅地方啦。如果你想乾淨啲、衞生啲嘅，就可以買呢啲手套啦，同埋面罩啦。咁其實我都係自己有戴手套嚟㗎，同埋我有戴自己嘅面罩嚟㗎。我淨係會租佢個 ski 啦，同埋嗰對滑雪鞋嘅啫。其他嘅嘢都係我自己嘅。呢頸巾啦都係我自己。呢個咧可以咁樣封住，跟住再戴個眼罩，咁咧就冇風入到去裏邊㗎啦。
咁我而家離開咗啦。咁呢，前面呢度呢，就有一個桑拿嘅地方喎，可以喺下底浸溫泉。咁睇下睇唔睇到下低浸溫泉嘅地方係點先？嗱，呢度呢，裏邊就有一個桑拿嘅浴室嘅。咁但係呢度好大雪，我就行唔到過去，我行另外一條路過去。有個桑拿浴室，咁咧佢就會有啲價錢嘅，8點到8點，15,000或者10,000啦，唔知佢寫咩咯。可能係冇限時間或者有限時間啩。總之最貴都係15,000。咁15,000其實都好抵喎，都唔使200蚊。10,000就50幾。啊唔係喎，10,000係唔使100蚊啊。15,000係唔使100蚊。咁10,000咧就係等於50幾蚊咯。其實呢，Highwind 滑雪場呢度呢，佢本身自己有酒店嘅，但係呢啲酒店呢就好貴咯。咁我哋就冇住呢啲啊，咁我哋呢就住山腳 Ramada。咁如果住呢度嘅話，其實都好方便嘅。佢有啲便利店啦，同埋呢，其實我哋山腳嗰度仲方便啊。山腳嗰度呢係有埋啲好多食肆啦，有個 downtown 啦，咁你可以喺下低打邊爐。我哋琴日都喺下低打邊爐，好好味。好啦，我而家要去食嘢啦。